汁嘅。我驚佢彈啊！加豉油，因為今日啲排九點都嗰啲豉油豉油。啊，咁我點食啫？好香，我聞到佢。你食羹咯，我唔使，食啊，一人食啲啦，一人食啊！一人食聞到佢個汁好香咯。一人食啲啦。唔啦，你食啊！我好飽喎，我想飲水。食啦，你食先啦。我食，你翻嚟食先。阿劍啊！係啊，屈唔掂。俾少少咧，糖冇料好多啊，就算食咗麵包啊，俾一匙羹得啦。匙羹好啊。好啦好啦，好啊，俾一羹羹啦。個糖料好高啊，好唔該。佢食咗麵包啊。夠啦，試下啦。試下咯。成日飲多啲水咯。好啊，都鹹嘅，都好嘅，都鹹嘅，梗係夠鹹啦，幾多鹽喺度。佢又啱喎。係有時。咁你嘅幾大？佢啱地啊！屌味啊嚇！而家食啱咪食啊，因為你夠鹹啊嘛，要擺食翻佢就冇嘢噶啦。係啊，我聞到個味幾香咯，聞到佢。整得幾好啊！呢個飯餸喎，係啊，唔該。真係好過食好過食呢個味。呢個好中意食㗎。食得啲啊？食得。我食得。我今日唔食嘢啊！啊係啊，星期四啊，今日有星期四唔食嘢啊？有星期四啊？好啊，食啊，係啊，真係情深嘅。好啊。星期四去嗰啲咧，嗰啲佛咧，有啲似泰國，有啲係似印度，係啦。都唔食啊！有個個仔個鼻咧好長嘅，水都唔使飲啊！唔使啊！有個咧佢阿媽咧7點先食，7點先飲啊！ 7點可以先飲啊， 7點啊！夜晚晚上7點就得啦，咁樣㗎？誠心啊嘛，呢個係啊。我唔得，我暈低，梗係唔得啦！唔係佢哋習慣咗，佢哋就慣啫嘛。慣咗啊，細個嗰啲學咗啊嘛。由細到大就可以瞓入去。係啦。啱嗰個又係㗎，咁溫水唔得㗎，唔得，乜都唔得啊！咩唔食㗎？一個月係咩啊？你咪食聽日咯。唔係啊，一個禮拜2次嘅。食個聽日咯。咁啲安時啊！如果你星期一你咪又唔好食咯。係有嘅時間㗎嘛，你。啊，唔搞喊啊！你唔搞喊啊？咁你而家食完呢餐，你今晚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. Selamat siang sahabatku semua dimanapun berada. Semoga kalian dalam keadaan sehat dan ini lagi orang makan sahabatku. 呢度冇蚊愛，一蚊一碟嗰啲白色嘅。呢啲係咪炒飯？炒飯就咁樣嘅。福建炒飯。福建哦。話撈埋炒煮腍佢幾好食。菊花可以當飯食咁幾好食。係啊，可以㗎，菊花。好食過呢個椰菜花嘅。係啊，椰菜花特啲嘅，當菜咁食。菊花就好啲嘅，吊水又揾唔到我啦，細買咗嘛。婆婆少少啊！我唔食啫，係我食啫，唔好食。點解叫我食豉油啲豉油？佢食緊飯，佢諗住咧。你白飯啊嘛。唔係有汁㗎嘛？唔係啊，哥哥啊，佢啊。咩啊，婆婆？啊？睇你睇唔到。佢個女朋友啊？大啲嗰個，大啲嗰個，都睇唔到佢。聽唔到。慢慢食咧，有菜幾好嘅，有蝦，有雞柳，有雞柳，有蝦，有菜，有蘿蔔，有紅蘿蔔。雞粒嚟㗎嘛，佢嗰啲係。淨係啲汁多好味。佢唔使一定要食魚柳白粥飯，可以食呢啲。咪咯，仲好有一碟菜貝，呢幾好啊！你啲餸啊？中都唔食得啫嘛，有肉喺度啫嘛。咩啊？佢嗰啲係雞粒嚟啫嘛，唔知嗰啲咩料啊？唔知啊。你幾粒啊？雞粒雞
係呢個款你都食得唔使？食得呢個飯你食得，食得係雞粒嚟嘅，幾粒啊？粒係雞粒。仲未下，有蝦，我哋睇到佢一蝦咯，蘿蔔有咩？仲有呢個咧咁有取啊啲揀嗰啲取心誒，菜心嘅頭，下次咪食呢個咯，一個草菇食得。係咁簡單。有草菇，係啊，下一次呢啲咪得咯，唔使一定要同係炒過飯嚟㗎，有蛋㗎，炒過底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咪呢個餸啊？餸嘅，咁樣好啊，好啊，係咪你有餸啊！好話唔同嗰啲揚州炒飯，哎呀好食噃！啲飯之後我其實唔中意食揚州炒飯。嗰啲飯㗎，我唔中意食揚州炒飯嘅，啲係嚟中意食。呢個有冇福建飯啊？佢係咁做啊！我冇啊，有，全世界都有嘅。福建炒飯周圍都有，我哋呢度叫雲尼啫嘛。今日呢件係點啊？係啊，呃人啫，唔係迷你嗬。呢個係咩夠食嘅？喺新英嗰度有寫嗰度。呢度有500幾啊？知啊，500幾6蚊。買三啊嘛，迷你福建炒飯買三啊，係55蚊，哦，得有差唔多，每一份就55蚊。如果係禮拜六，其實禮拜日啊多3蚊。今日你好多多10蚊啊！呢個龍鳳咪喺禮拜六、禮拜日咧係多3蚊㗎。呢個有埋碟菜喎，仲唔抵啊？係咯，你可以唔愛菜得，我送埋有啊，你都冇搞我。你可以飲汽水，幾個人飲過嗰啲嘢？飲汽水，係啊係啊，配3樣嘢，係點㗎？送俾你㗎，咩嚟㗎嗰啲？汽水、粟米羹，粟米羹，哦，粟米羹啊，粟米羹你啲食到喎，遇到粟米羹你食得，你嗰啲唔知整乜條幾條嘢食？我唔敢食啦，係嗰種口嚟㗎，又係嘴啱食咯，開葉菜嗰個啦，冇錯啦。你如果嚟攞嚟食咧，可以叫碟呢啲啊，你哋啊，你哋啊。啱你食㗎，係雞柳嚟㗎，嗰啲唔係豬肉嚟㗎。佢整得幾好啊！我唔食佢都話佢點解咁香啊？而且到5年買了，係啊，我就唔愛㗎。太凍晒。食晒啊！慢慢咧，幾時食到2點啊？我來食晒佢，你已經12點嚟都真係太熱咗係啊，好多啊！我唔知你做講又冇咁大字喎，我人咧係少啲煩嘅，係啊，跟住可能快整晒啲飯我幫你啊，我幫你啊，我揸住你自己，你夾啊！佢出面啱茶樓食啊，翻嚟啊，幫襯啊，俾多啲你。係啊，呢度好食好多啊，真係。哦，呢啲咩啊？啲菜啊，嗰啲先生首先啊，那個先生首先啊。
食兩餐啊，翻嚟。幾靚嘅真係。哇！食條老魚煲飯嘅，我講啊，妹妹食洗嘅。你要食三餐啊！唔抵啊！你唔好食三餐啊，比較少啊。妹妹食晒啊。佢唔知味咧，心情靚啦，分多啲飯俾你啊！贏咗係可能係啊，咁贏咗嘛？係啊，唔係輸啦，贏咗啦，今日贏咗嘛，係啊，真係。咁樣啊？冇咧，我琴晚你又知道啊？我話贏啦，喺醫啊！我冇買㗎。好輸啊！你買啊？佢飲完茶起身咯。7月10幾號佢整木啊！一早你叫佢第時咧，話大家利是。覺得唔舒服，心口翳咧，就唔好去睇所啦，直接翻去急症。佢80幾歲咧，一定係收佢嘅。佢見個醫生啊，寫字落俾佢嘅時間喎，要幾蚊喎？好多都係整木喎。佢今日咧睇啊，你賺又要去人世啊，講俾個醫生聽係咁樣咯。係啊，收佢好似話齋你爸你啊，一定會同你睇㗎。佢心口翳悶咧，可能個心臟你知唔知啊？佢有小白牙高咗話天氣又唔好啊，係啊，有小白嗯，佢應該去咁你今次睇佢咧，咪要攞血壓丸要攞咗血壓丸要定時叫佢食啊，要食先得。你如果你唔係咁咧，